般弱能人士的体质会较常人弱，而且退化速度亦都比正常人快。要保持身体的健康和灵活程度，合适的运动对他们极为重要。但社会上适合弱能人士的运动不多，而且他们都难以参加坊间一般的训练课程。因為無論是程度上面啦、課程內容上面啦，或者係個教法上面咧，其實咧都我哋啲弱能朋友如果係要參與啲班，其實都係好困難咯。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諗啦，啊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即係個興趣可以延續到落去咧？嗰啲咁由嗰陣時開始咧就醖釀特能跆拳道呢一個諗法。香港耀能協會自2008年開始同香港跆拳道東龍會合作，開辦特能跆拳道，為弱能人士專門制定課程同埋考核制度。虽然是这样，他们在学习跆拳道的时候仍然会面对各种的挑战。因为体质上第一他们的平衡力或者个移动能力或者个智能上面跟我们普通人是有个差别。所以在某一些练习又或者學習的程度裏面或者時間上亦都要有調適。我們將一般跆拳道由白帶到黑帶的十級的內容，我們擴展和將它稀釋了內容，分拆了做13級，以至到每一級的時間，他們的內容就會集中一點，還有弱能朋友會更加易掌握。事實上，特能跆拳道除了增強弱能人士的身體機能之外，同時也可以增加他們的自信心，而他們的堅持亦都可以感動身邊的每一個人。我學了跆拳道這麼久，我就對我呢開心了很多，跟住就大個仔了，想去到助教級，就幫教練手帶那些師弟師妹，讓阿 Sir 他們沒那麼難控制。其實學要珍惜下，在我們即平常小朋友，因為他們太多嘢學，即太多嘢揀或者選擇，咁佢哋未必會學一樣嘢咧，會好專注或者好珍惜。咁但係喺我哋特殊需要嘅朋友裏邊咧，其實好難會有一個主流運動即俾佢哋可以參與到。咁喺特能跆拳道呢班朋友裏邊咧，其實佢哋會覺得有一個主流嘅運動而能夠可以俾我哋參與到。咁佢哋咧喺學習裏邊咧，佢哋都好投入。其實睇到佢哋咧咁即係堅持做一樣嘢咧，對我哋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好大嘅鼓勵，好感動我嘅。因為一般人會好多個選擇，但係我哋啲學員佢哋一接觸到跆拳道，即係覺得呢樣嘢好玩咧，佢哋一直就堅持到尾。體能有進步，多啲運動就少咗病痛。我媽咪都好開心，